OK， 我哋唔黑，我哋係正能量嘅。75蚊3張嘅性價比就收唔到皮，吸唔到皮。依啲又翻嚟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話說咧，今日晏晝咧就收到一個順豐嘅包裹啦，到底係咩嚟嘅咧？今日就同大家一齊開箱下啦。有個泡泡袋，睇個細似係小卡啊！冇錯，原來就係2個月前11月買嗰個萬聖節小卡啦。雖然遲咗2個月嚟啦，仍然都冇咗我呢個熱誠嘅。一齊嚟睇下75蚊可以抽到啲咩嘅靚卡啦。OK， 3張，好，唔緊要，正能量，正能量。OK，咁所以睇下到底係咩樣嘅咧。OK， 第一張，OK， 幾得意嘅呢個。第二張 ，OK， OK， 都係啲 QQ 嘅表情。最後一張啦，嚇死我仲以為重複，但係唔係，係有個帽同冇個帽嘅分別，都幾得意嘅，都幾型仔嘅。OK， 所以我哋最終結果咧就係呢3張，75蚊3張，係我唔敢講啊，係 OK 嘅，OK 嘅，我係 OK， 就係人生第一次刷卡嘅收穫啊，係啦，我以前追開嗰啲唔會有卡俾我刷噶嘛，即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入翻嗰啲卡套啊 ，OK， 我哋而家 Let's go， 好有儀式感咧，套翻住佢啦，係咪又話要俾個卡？好 ，OK， 之後我哋又好有儀式感咁樣擺翻去，係咪個頂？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入晒啦，我唔單止 respect 佢本人啦，我哋啲卡都 respect 噶 ，OK， 總括而言咧。75蚊3張嘅性價比就見仁見智啦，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非常之創新嘅體驗啦。因為我追咁多年色，我都未試過買過啲官方嘅小卡嘅，咁就幾有趣嘅一個體驗啦。雖然佢遲咗到2個月，OK， 我哋唔黑，我哋係正能量嘅，所以就希望下次可以有更加好嘅購買體驗啦。咁今條片就去到嚟呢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